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荷蘭嚟嘅梵高同埋 Rembrandt 嘅模型公仔啊！好，咁首先咧多謝我學生咧 Lanthony 咧好遠咁樣喺荷蘭嗰度咧攞2份玩具俾我，咁咧真係正到爆炸啦！就係梵高同埋 Rembrandt 嘅Q 版公仔啦，好似 LEGO 個 friend 嗰啲啦，咁就係荷蘭嗰個國家畫廊啦 Rijksmuseum 出嘅版本啦，咁就4歲至到99歲都啱玩嘅，咁有8塊嘅，我咧就係早幾日攞到噶啦，咁我忍住咧就係唔開住，就拍條片俾大家睇下。咁咧就有梵高係大家熟悉㗎啦，咁就佢咧就亦頭有咧自畫像，然後咧就有佢喺度，跟住咧就有個因為呢張油畫啊嘛，咁咧就有個調色盤喺度嘅，好有趣嘅，我陣間開下。第二個咧就係 Rembrandt， 咁巴洛克時期嘅荷蘭嘅最偉大嘅畫家啦，我認為亦都係人類史上畫畫最叻嘅嗰個人嚟嘅，咁佢依張又係自畫像啦，兩張都係自畫像，咁咧其實依張係版畫係 etching 嚟嘅，咁佢當素描做啦，咁有支黑色嘅素描筆，咁咧着翻件衫，嗰個框咧都係唔同個噃，咁我開出嚟先，我開梵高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大家都中意梵高多啲，可能理解多啲，我開咯喎，好。好哇 ，OK 冇嘢啦。咁樣呢，有一張梵高嘅自畫像嘅貼紙，同埋有一個彎咗嘅貼紙，唔知我嚟做乜嘢呢？哇，都幾大隻㗎喎！我攞把鉸剪先，慢慢開俾大家睇下先。OK， 好睇下先。好啦，其實咧就冇乜嘢砌嘅，個梵高咧就已經成形咗啦，我以為要砌嘅。佢冇得，唔知咧，我驚整爛，係咪有得掹？冇得掹㗎。咁咧梵高咧就可以坐喺度，佢兩隻腳咧就冇得上下喐嘅，咁咧隻手可以喐，咁咧呢個手都可以喐，個頭就可以擰嘅，啲鬚咧就係第二個 pass 嚟嘅，不過我費事整爛佢啦。咁佢件背心好靚啊，梵高着西裝 ，OK 非常靚。咁樣咧就有一頂帽，梵高嘅大帽，因為咧就出去畫畫曬啊 ，OK 好靚啊，梵高大帽喎。好啦，跟住睇下佢啲 pass 咧，佢又有一個畫架俾佢啦。咁就依度咁樣冚翻入去啦，應該係 OK。咁有個畫架喺度，然後咧就有支畫筆啦。跟住呢度咧就唔係貼紙嚟嘅，佢印上去已經有顏色嘅。咁樣梵高就睇下先，應該都係唔係左右啩？咁咧就呢度拍入去咧，就攞住個調色盤。嗱，記住調色盤咧，就其實應該係依個粒位係擺手指公，即係佢依啲色喺後邊就啱噶啦。咁啊有個畫筆得，哎呀甩嘅喂，嚟多次得，好夾實冇問題。咁樣就企喺度畫畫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咧佢有一個畫架，有個幅畫喺度啦。咁我貼埋張嘢啊，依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張畫就貼喺度，咁呢個係咩嚟？等我睇睇先。哦，呢個係頂帽嗰條邊嚟嘅，條帽嗰個。咁我試下貼咗個自畫像先。我貼呢啲最差㗎，都得。哇，完美啊！咁我有幅梵高嘅自畫像喺度啦。跟住咧，佢頂帽咧就有一條帶，我掹嗰頂帽先，我睇下貼唔貼得到啊？咦，如果依個有貼紙，可能
OK， 呢個有貼紙就應該咩都有喎。我諗佢中間最 curve 個位喺度啦，即係依張有貼紙就應該 Rembrandt 都有啦。OK， 一個咁樣貼咗過去，哇！真係可唔可以貼到咁靚？好，人哋嗰啲有夾嘅，好 OK 啦，合格啦，有少少唔同，但係都好靚啦。好，哦咁啊，直頭係唔使砌添，我以為要砌，實際上係唔使砌，咁就有個梵高喺度嘟嘟嘟嘟咁樣畫畫啦。OK， 哦佢調轉嘅喎，左手呢個咧就係左手拎畫筆，我唔知佢係咪左右，正常同埋個調色盤就一定唔係咁，記住唔好咁拎嗰個彎位喺出邊。好，咁樣就睇住自己就話 OK， 我哋梵高搞掂，我哋而家砌埋第二隻去，我擺喺側邊先，翻個盒。OK， 好，我自己就好開心見到有 Rembrandt， 因為 Rembrandt 好少嘅 product 嚇。佢話荷蘭就作為即係佢哋自己睇 Rembrandt 就係佢哋嘅畫畫最叻嘅人啦。佢哋荷蘭好 proud of 啦。咁我早好多年前去荷蘭睇 Rembrandt 畫展都有呢個遭遇啦，即係我去睇佢嗰個入海關啊，個海關問我做乜嚟？做乜嚟荷蘭？咁我話睇 Rembrandt， 咁佢好開心 welcome 我。好，我而家睇下呢個先嚇，我開翻先。好，繼續。哇！呢個 Rembrandt 嚟嘅喎，呢個後生 Rembrandt 啊，未有又係有支素描筆，咁樣咧，佢砌嘅咧就要砌依個落去，個頭係咪擰得嘅咧？先佢砌翻個領俾佢，強行咁得㗎啦，吞入去。但我睇佢個頂帽係咪應該掹得到嘅？等我試下試下。得嘅 ，OK， 唔會整爛嘢。個頭就黐實咗嘅，頂頭髮就掹得到嘅。咁我加翻個領俾佢先。冇整爛，睇下先，應該強行嘅啫。先啊，慢慢嚟。唉，先。哇，危險喎！等我睇下先。係咯，個領係咁咯，佢應該都係咁樣杯入去嘅啫，冇其他方法嘅。等我試下，應該可以㗎啦。呢個頭可以擰㗎？唔得喎，我睇你有啲危險喎，頭擰，再嚟多一次。危機四伏喎，應該係咁。得掂，好，有個領，戴翻個假髮先，呢度應該係咁啊，應該包入去係咪咧？好，得掂，戴埋頂 Rembrandt 帽。就咁畫家帽側戴係咪咧？應該佢冇個圓形咁樣當，睇下先啊！佢斜斜啲戴個靚仔啲喎，係得掂。好，跟住一樣啦，有一個畫家佢拎支筆，左手拎啦左手拎住支筆，素描筆。一樣又係兩隻手喐得啦，
兩手喐得，咁你坐喺度，非常靚。好，我貼埋張嘢就搞掂啦。咁就作為一個非常靚嘅擺設啦，呢個我會供奉佢啊。好，呢個先。OK， 掂，都還可以，唔好貼得肉酸啦呢個，因為佢好難撕翻出嚟貼第二次。OK， 都 OK， 擺喺度。跟住咧 Rembrandt 就度下自己自畫像，又係咁樣啦。OK， 咁 Rembrandt 同梵高都喺度。咁佢哋兩個相遇啦，就知。咁可以交換嘢玩啲，好嘛？咁樣就非常靚嘅公仔啦。OK， 我費事教角度咯，就咁一次過。OK， 好啊，咁就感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啦。OK， 咁我哋下次再見。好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歡迎徐馬西。今日想講嘅係 Google Meet 油畫風景班啊！好，咁嗰個時間日期詳情喺呢度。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，我哋搞下半 part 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即刻抄咩咧？整木啦，我哋抄翻個底先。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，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啦。我又攞貓咪額頭，好，我哋睇下課程內容啦。咁咧，距離上次搞 Google Meet 嘅網上嘅油畫班咧，我睇一睇，原來係年半前㗎咯喎。咁就有啲朋友都再詢問有冇想畫油畫喺網上啦。咁我咁耐隔咗咁耐冇搞過，再搞一次。咁咧亦都係一如以往啦。呢一次嘅油畫班咧就係1連6堂嘅。咁啊2堂畫一張，2堂畫一張，2堂畫一張，即係話喺6堂裏邊大家完成3張作品。咁咧。鑑於咧之前我教嗰個係油畫嘅入門班，呢一次都係簡單版嘅，大家唔使擔心。但係咧，我經已係上一次咧講解晒所有油畫工具用法㗎啦。而有啲朋友咧經已上過上一次啦，所以咧今次咧我係基本上呢6堂咧裏邊咧就冇講油畫工具用法嘅。但係如果冇上過我上年半前嘅嗰啲堂嘅朋友咧，可以喺呢6堂裏邊咧再額外咧。加多一堂咧，就係上一次我講解晒所有油畫工具嘅錄影堂嘅。咁喺報名嗰度咧，你可以自己揀係6堂嘅呢個 course 啦，再加多1堂係講解嗰個油畫嘅工具用法。而已經上咗上年嘅油畫工具用法，或者大家覺得自己已經對嗰啲架撐好理解嘅，就唔使上嗰堂嘅，就直接係上呢6堂嘅。然而呢，我喺呢6堂裏邊咧，亦都係會講一啲油畫工具用法，即係我一路畫嗰時咧，我一定都會話俾大家聽係點樣用嗰啲顏色啦。不過如果好有系統地所有由畫筆顏色調色板講晒嘅話咧，咁你亦都有興趣咧，你都可以加多嗰一堂去學嘅。好，我就睇下呢6堂係講咩先。好，今次咧我揀咗3張咧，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。英國嘅風景畫家 Constable 嘅畫，我3張都用佢嘅風景畫咧做一個教材去教咧，用於啲風格嗰度去貫徹始終。好啦，咁咧我第一堂教嘅咧就係雲啦。咁我自己本身咧好中意畫雲嘅，咁 Constable 咧亦都出名畫雲嘅。咁咧我教呢堂咧就係大家如果係想畫雲呢樣嘢，好似好冇形態好虛好變幻咧，究竟係前後次序應該點做咧？起稿應該點起咧？然而咧
亦都揀依個做 starting 嘅意思呢，係佢用嘅顏色比較少啲。我簡單到係黑白灰，再加啲藍色，咁我就簡單去教大家就可以畫到。咁啊着重教大家嗰個用筆啦，起稿當然係會教啦，一如以往啦，亦都係嗰個虛實即係撈幾多重節水啊，落幾多顏色啊，咁係依一兩堂嘅重點。好，我哋完咗一個雲嘅介紹之後呢，我可以再教嘅第二張呢，亦都係雲。不過今次嘅雲呢，我多啲係成張景啦，唔係淨係雲啦。下邊有少少草，有少少樹，然後係宏觀嘅遠嘅。咁個雲呢就變咗後蟲，咁變咗大家學咗頭兩堂呢，對於雲有一個理解呢。今次我哋亦都係畫一個雲嘅變奏，但係再加埋下邊少少地下呢，我覺得係非常容易去處理。咁筆觸啊、方向啊，同埋呢一張同第一張係唔同嘅。第一張雲嗰度呢係比較完成程度高啲，反而第二張呢張嘅雲加埋下邊嘅風景，即係嗰啲樹啊、草啊嗰啲性呢，佢係比較 sketchy 一啲。咁我亦都會喺中間嘅呢兩堂呢，係會講解多啲一啲速寫多少少嘅畫法。因為其實如果好多香港嘅朋友佢唔會好多時間去完成一張畫嘅，好可能佢放工放假時間少啲，傾向畫一啲 sketchy 啲嘅。咁呢兩堂我會係做呢個講解同埋示範。好，最後嗰兩堂呢，就亦都係有雲，但係我加埋個樹嘅用法，仲要有個 building 啦，咁啊變咗係融合咗幾樣嘢啦。雲裏邊呢張係一張比較有少少，佢未係第一張咁天朗氣清，又唔係第二張咁灰，佢係中間嘅雲，咁亦都會做啦。然而呢，會多少少時間講下，如果有一個簡單嘅屋仔，咁大家見到間屋呢，好多窗嘅，唔使擔心嘅，我哋會簡化去做，只係話俾你聽。如果你香港，如果你寫生擸一間屋仔，或者擸一個少少嘅 building 呢，佢未必咁複雜嘅窗嘅，可能係嗰啲村屋啊、3層啊嗰啲咧。咁但係個透視係點樣處理呢？呢個起稿嗰時會講清楚。再加上前邊有一棵樹，咁嗰棵樹嘅筆觸畫法啊、起稿啊，咁呢堂會着重啲講呢樣㗎。OK， 好，咁就希望喺呢6堂裏邊呢，講咗基本上以雲為主，但係後邊亦都有樹有屋，咁希望 OK 全面嘅風景畫班咁教大家。咁我自己亦都係長年出去寫生啦，我好有信心教依班嘅，所以有興趣學油畫或者有興趣係風景畫寫生嘅朋友都唔好錯過啦。咁我可能我1年開一次呢啲油畫嘅風景畫班啦、油滲啦。咁樣呢6堂就係會完成咗之後呢，下一期呢，我睇情況會唔會再係油畫班，或者亦都變翻素描班。所以如果 OK 嘅，可能我會嚟多一期，即係呢一個6堂之後，仲有6堂係呢堂嘅油畫班嘅呢類嘢嘅 extension 啊。如果冇嘅話，我覺得咁覺得差唔多夠。可能我就變翻素描班，咁可能呢個油畫班亦都係要等年幾我先再開，咁所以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就把握呢個機會。OK， 好，咁希望喺我嘅 Google Meet 油畫班網上嗰度見到大家。OK， 拜拜。下邊嗰個留言嗰度編兩條 top 有咧報名條 link 嘅嚇。如果唔清楚嘅，亦都可以去我哋嘅 Facebook IG 嗰度去留意信息同埋揾我哋。OK， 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書 .com 畫材店邊啲片 .com。拜拜。